62屆香港動漫電影節指定電台新城資訊台，有請新城資訊台娛樂旗艦店主持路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動漫節節目，可唔可以再次俾啲掌聲，俾啲掌聲，俾啲掌聲，呼呼聲，俾正話嘅第二大軍團唔該。正話我哋見到啦，佢哋非常之出色啊！嚟緊咧到聽日嘅晏晝時分一樣可以見到佢哋嘅演繹咁樣啊！聽日仲會加埋一達仔添，但係一陣間我有好多位嘅朋友上到台上面會唱歌俾大家聽，同埋大家咧一齊去感受一下呢個動漫節嘅氣氛嘅。包括啊，我講下啲名，我想睇下大家咧俾啲大力少少、開心少少嘅歡呼聲俾我聽下得唔得？點樣都嗌啊！全部都係我啲朋友嚟㗎啦嚇！有嗱，聽住啦喎，我逐個嗌咁嗌晒上嚟，唔好嗌上嚟住，我一間先一次過咁樣嗌。包括有張繼聰啦，有鄺祖德啦，有你哋呢度，我真係大聲到你啦，可唔可以再大聲啲啊？同埋另外我個女仔好朋友啊，就馮希如咁樣啊，佢花名叫馮希好嘅。OK， 好啦，呢個時間咧，先嚟第一